喺呢6年嘅能量治療嘅過程裏邊咧，其實我發覺香港人慢慢對於能量治療多咗一份熟悉，同埋多咗一份理解。由最初6年前，我記得我出嚟同人哋講話我做能量治療㗎，咁啲人就會問啊，係唔係一啲氣功啊，係唔係一啲嘅西方嘅巫術啊，又或者係唔係邪靈附身啊等等呢啲。咁其實佢哋會睇得出佢哋其實係好多誤解，但係到今時今日咧，我會見到啲人係對能量呢一樣嘢熟悉咗，同埋佢哋更加會知道背後原來係有科學嘅原理啦，同埋一啲嘅物理嘅現象。咁呢一個變化其實對我嚟講，我覺得係最開心同埋最感覺到鼓舞嘅。因為我個背景我會有心理學嘅背景啦，咁所以喺個治療過程裏邊，我會做多咗係心理分析啦，同埋輔導嗰 part。咁加上能量治療本身呢一種嘅healing 嘅功效啦，可以幫到人由身心徹底去改善佢一啲嘅問題，或者係轉化佢嘅人生。咁亦都見到一啲 feedback 係，譬如有啲學生上我個堂啦，咁佢就會講翻俾我聽啊，其實我講得好清楚喎，講咗好多有關於能量背後嘅科學，深入淺出咁樣，帶佢哋睇到一啲好多科學性嘅嘢啊，或者能量背後嘅一啲嘅知識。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開心嘅。咁如果其實我有啲片喺 YouTube 上邊係免費 share 俾人睇啦。咁如果有朋友有興趣，可以去 search 翻睇翻啦。咁至於治療嗰 part 咧，其實就仲簡單，我覺得根本就一啲神秘感都冇，因為其實每個人都有佢運用佢個 mind energy 嘅能力，只不過喺日常生活中，其實你不知不覺用咗，咁你又唔知道，其實你不斷係用緊你嘅信念去創造緊你自己嘅人生。咁無論係你嘅人生係開心唔開心都好，其實你係用緊你嘅信念去創造緊。但係只不過作為治療師，我覺得最緊要就係我哋要好清楚個 client 本身佢需要啲乜嘢啦，同埋喺用 mind energy 嘅時候，要好 focus 去改善一啲佢應該或者佢需求要改善嘅嘢啦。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做治療師本身個責任啦，同埋佢用能量嘅用 energy 嘅能力同埋技巧嘅效果可以做到出嚟啦。咁其實喺我 website 咧都可以睇到好多見證分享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上 website 去揾翻。咁喺呢度藉住呢條片啦，咁我都希望經歷咗咁多年嘅經驗啦，去分享一啲我嘅寄語俾觀眾朋友啦。希望佢哋喺我呢啲寄語裏邊可以有所得着啦，有所啟發啦。咁其實喺我綜合咁多年嘅經驗裏邊啦，見到好多 client 佢哋會喺個痛苦中咧不斷咁樣 loop 住佢哋自己唔開心嘅嘢。咁其實如果你有一日發現你係不斷重複緊一啲你好唔開心嘅經驗啊，你好唔開心、好唔如意嘅事嘅時候，極大機會咧，其實你找緊住一啲唔屬於你價值觀嘅事，或者唔屬於同你信念互相違背嘅事。咁呢一樣嘢，你莫名其妙地捉緊佢咧，就會令到你繼續面對一啲負面嘅事情，會令你帶入一個好似成日 repeat 住一啲好多嘅負面嘅經驗裏邊。咁其實解決方法好簡單，只需要你將你自己嘅專注力 focus 翻喺一啲你真係中意嘅事情上面，例如你嘅工作啊，或者你嘅伴侶啊，你嘅家庭，只要你將你嘅 energy， 你將你嘅 focal point 擺翻喺一啲你中意嘅事情上邊咧，其實好多時候個能量咁樣一 shift 咧，我可以咁講，你嘅人生就會不一樣。咁只要你睇通呢一個物理嘅變化，其實個個人都會做得到啦。我就想講，如果找緊係令你痛苦嘅話，點解你唔嘗試去放手呢？如果放手令你可以得到自由嘅話，你會點樣選擇呢？第二，我想分享嘅就係、其實想像力係一樣好好嘅事嚟嘅。我哋之所以有一個咁美好嘅世界啦，有咁多美好嘅發明啦，咁多人咁有創造力嘅咁美麗嘅事啦，就係因為人有想像力。
但係我見到好多客人咧，就係用佢嘅想像力用錯咗地方，佢哋會想像咗好多嘅恐懼出嚟，對將來好多莫名其妙嘅想像得好負面、好恐懼。咁於是乎佢哋就相信咗佢自己嘅想像，而產生咗好多好負面嘅經驗。咁呢一樣嘢，我覺得係幾有災難性。我嘅寄語就係，與其你要想像一啲你諗出嚟嘅恐懼嘅話，點解你唔去相信一啲你都係諗出嚟，但係諗得好正面嘅事呢？咁會令你人生更加美好、更加快樂。咁唔係更好咩？其實每一份嘅想像都會令我哋嘅現實多一份嘅能量。咁所以用你嘅想像去創造你嘅實相，絕對係一個好科學嘅物理嘅現象。希望大家可以找緊呢一個方法去令自己嘅人生更加美好啦。第三點我想分享嘅就係有關於真愛。咁我覺得真愛呢樣嘢好特別㗎，周不時你會係聽到好多朋友講話啊，我尋找緊真愛。問題就大啦，因為事實上咧，你喺中西藥房係買唔到一個 supplement 叫做愛啦，甚至乎你喺傳統嘅醫療上邊或者一啲權威嘅人士上邊，佢教唔到你點樣去揾真愛呢一樣嘢。其實佢哋好多時佢哋自己都揾唔到，所以佢教唔到你，冇一個好傳統嘅良方妙藥。咁但係其實作為治療師咁多年啦，我幫人哋解決咁多問題。Solution 其實好簡單，真愛就喺你自己裏邊。咁所以你只需要放下你嘅防禦網啦，放下你自己嘅一啲嘅defense 嘅 mechanism 啦，去開啟翻你去愛自己個機制啦。其實真愛就係喺你裏邊，同你無需要喺出邊揾，佢根本就喺你裏邊。只要你懂得愛你自己，其實你就有能力、有能量去愛其他人。你懂得愛自己，你就唔需要下下去揾人哋去愛你，你都感覺到非常之美好，你嘅生命係非常之被愛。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我哋要學識嘅一個知識。當你真係認真愛自己嘅時候，你就會成為一股愛嘅，我叫 love magnet， 即係你係一個愛嘅磁石，你就會將宇宙裏邊所有個愛嘅 energy 去吸引埋嚟，成為你自己嘅能量場，令你更加壯大，令你更加充滿愛。溫馨提示啦，喺呢度講嘅愛自己咧，並唔係一種自私嘅行為，而係真係去欣賞翻你自己嘅核心嘅價值觀啦，你核心嘅信念啦。當你做到同你核心嘅信念一致嘅時候，其實你就係最好愛自己嘅方法。咁就希望大家用翻啱嘅方法啦，唔好誤入歧途啦。因為有好多人尋找愛嘅過程裏邊誤入歧途，就會用咗一啲替代品啊。咁例如用 sex 啊，用 controlling 啊，用一啲好自私嘅心態啊，用一啲其他嘅語言暴力啊等等啦，以為咁樣就可以去生擒呢隻愛嘅產品，其實係冇可能嘅，只會產生更加多嘅災難。咁所以希望我可以提供一個正確啲嘅方法俾你哋去發掘翻你哋自己嘅真愛啦。咁再一次重申咧，其實我以上講嘅咧唔係一啲好 fancy 嘅理論啦，其實係真係宇宙嘅物理學嚟嘅。咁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話，可以喺 YouTube 裏邊揾多啲我嘅課堂去聽，去了解多啲啊！多謝大家。